Hello， 大家好，我係鍾培生，又嚟到11月回饋所有培生 Champ 嘅時候啦。咁今日咧都想同大家分享翻我哋11月做咗啲乜嘢啦。咁嚟緊我哋今次嘅禮拜就係我哋嘅培生擂台嘅飛啦，都想介紹翻今次嘅拳賽啦，同埋少少嘅近況。咁我哋話 podcast 啦，我哋其實開拍咗啦，咁我哋都請一隊好專業嘅 crew 去做啦。咁我哋拍咗2集啦。咁嚟緊喺呢1-2個月咧，我哋就係會同大家去 show 出嚟嘅。咁咧仲係做緊少少嘅 editing 啦。咁嚟緊呢一個係我哋應該係做6到8集嘅。咁 depends 係嗰個嘅反應係點樣樣啦。咁今個月咧，我哋咧用培生嘅名義咧，就係捐咗8000盒嘅曲奇啦，去人製嘅緊急援助基金啦。咁喺呢個基金其實係幫係緊急援助，因為其實好多嘅NGO 又好，慈善團體又好啦，佢哋申請啲funding啦，其實就係可能會批一段時間嘅。咁呢個緊急援助基金咧，其實就係幫緊好多緊急即係需要嘅人啦。即係例如我哋有啲 case 係有個人係撞車，咁可能保險賠咗幾廿萬俾佢，佢成身係爛晒，以後都冇得做嘢。咁呢幾廿萬點過世啊？一家大細。咁啊緊急援助基金咧就係會俾筆 cash 佢啦，即係會幫佢買晒輪椅啦，買晒嗰啲嘅自動嗰啲嘢啦。咁嗰啲幾廿萬咧，咁其實我哋呢個基金係可以 support 到佢哋啦。咁啱啱大埔嘅事件啦，大家都即係同我一樣，我覺得係好沉重啦。咁基金都有去到即時去嗰度去派物資啊，幫助啲有需要嘅人啦。咁義賣嗰啲錢咧，其實係去晒落呢個基金度嘅，就係唔扣除成本嘅。咁點解今次係會我捐呢個曲奇咧？咁其實人製呢個咁嘅愛心曲奇暖萬家咧，就同大班合作咗30幾年啦。人製佢係即係由總理跟住做副主席，跟住主席咁樣去咁多年啦。咁啊即係調嚟調去做唔同嘅活動嘅。咁我調嚟調去咧，都係去咗做曲奇。咁我覺得冇咗即係大班呢個 sponsor 呢個合作咧，就好即係爭啲嘢咁樣。咁我想成全呢個 IP 咧，我自己又捐咗8000盒啦。咁今次一日都試啊，唔知新嘅味啊，大家啱唔啱？咁其實係掃晒嘅，即係係我自己媽媽都 support 我啦，買咗1200盒啦。咁最後尾我哋係要俾翻出嚟俾啲學校啊、學生啊佢哋啦。咁我自己都攞咗一紮，即係媽媽買咗1000幾盒。咁我都想同啲 champ 分享啦。咁其實而家都好多俾咗有需要嘅人啦。咁所以剩翻唔多。咁呢個先到先得啦。咁都幾好食嘅呢個。咁第二啦，我哋都係贊助咗戰院城啦，俾啲公公婆婆去睇啦。汪明荃博士同埋羅家英博士一齊拍嘅，咪一齊做嘅一個嘅大戲啦。即係我覺得大戲係中國嘅一個嘅傳統嘅文化啦，咁亦都係需要傳承落去呢個大粵曲嘅文化。咁戰院城就係講緊即係曹操同張繡嘅鬥智鬥力啦。咁亦都係好成功啦，好多公公婆婆都睇得好開心啦。咁在場人士都係爆晒場啦。咁嗰啲錢咧，啲 funding 咧都係去呢個人製嘅緊急援助基金嘅。咁呢個就係我哋今個月做嘅嘢啦。咁培生擂台啦，咁啊講啲開心嘅嘢啦。咁今次咧四海打 Black Joe 啦，咁好多人同我講話，真係點解睇唔到啲宣傳㗎？因為啲飛賣晒咁滯就唔使宣傳。即係我個邏輯，你要去宣傳，因為啲飛賣唔晒啊嘛，或者係未賣晒啦，係啦。咁我哋就係差唔多賣晒嘅宣傳。咁亦都多謝我哋嘅贊助商啦，我哋多謝Hydus 啊、Altec 啊、Oasis 啊、極鮑魚啊、鮑魚心丸啊、AOAO 啊、翠華啊、ORB 啊。同埋 MTT Group 啦，咁每一年都有好多嘅贊助商去支持我哋拳賽啦。咁 Hydus 亦都係今次我哋嘅title sponsor 啦。你見到古天樂啊、林峰啊、郭富城啊都代言佢哋嘅酒啦。咁啲酒好似係好飲嘅，就我自己本身都有飲嘅。咁而見到啦，即係今次咧，我哋嘅 fight card 咧就係四海打 Black Joe。咁呢一場拳我覺得真係6-4波或者係5-5波，係一定有一個 KO 喎。我係打唔晒6個回合嘅，因為佢哋呢一個榜咧，一開始我哋擔心點解係6-4咧。就覺得Black Joe 會唔會爭唔到個榜？咁其實上次見到 Black Joe 都係好 fit 啦，睇到佢 training 啲片啦。咁當然四海一定有翻佢嘅實力啦。咁佢今次 KO 真係好早 KO，即係今年我哋喺3月嘅時候 KO 咗 Flash Daddy 啦。咁呢場拳都好好睇啦。咁我相信大家都有睇到我哋個培生擂台呢個咁嘅節目啦。咁呢個節目我哋都係全新人馬做到 Netflix 咁樣啊。Netflix 嘅新節目都係同我哋係一模一樣啊。我哋係行先啊。咁見到啲廣東話製作團隊啦，我哋本地製作團隊啦。係為大家 provide 啲好嘅節目啦，相信大家睇得開心啦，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咁我哋嘅 co-main event 啦，就係曹 B 打阿成啦。咁你都知啱啱計今年年頭，曹 B 打阿 Jack is what a show。咁我哋都有狂牛去打阿柏森啦，我哋有宮田一郎啦，跟住我哋有打葉子健啦，跟住我哋有熒光舞王打新水跳偷啦，爾多亞三文打惠元堂啦。咁我覺得爾多亞三文同惠元堂兩個都係啲速度型嘅選手嚟嘅。咁我覺得如果90秒嘅話，佢哋係非常之激烈啦。跟住仲有last but not least 啦 ，Jackie 同埋胡家豪啦。咁兩個係
都係 A 組嘅拳王佢哋嘅一個嘅對戰啦，又係90秒啦，柏森狂牛啦。咁今年佢哋未分出勝負啦，咁啊再嚟多一次啦。咁啊熒光舞王薪水小偷啦，咁舊年係 put on a great show。咁即係3回合嘅2個 round 啦，咁啊宮田一郎就係啱啱同即係 Hello 魏阿輝啊、葉之健啊，都係因為去做社企啦，都係想幫一啲康復人士啊，幫佢社會需要人士帶翻個 awareness 啦。跟住我哋嘅 co-main event 啦，曹 B 打阿成啦，咁呢場係it's gonna be 激鬥啊，呢個係一個 pro fight 啦。咁同埋當然啦，我哋嘅 main event 啦，四海打 Black Joe 咯。咁嚟緊今個月大家見到好多唔同嘅宣傳片嘅。咁今次咧，我哋就係每一位嘅 champ 啦，我哋都係會有2張嘅80蚊飛啦。咁我盡量係買啲最靚嘅位俾，即係我哋啲 champs 啊，我攞咗個好靚嘅，即係靚啲嘅飛去俾我哋班 champs 啦。咁大家係想upgrade 啦，咁係補翻個差價啦，就可以攞 VIP 嘅飛啦。咁VIP 飛咧就唔好意思，我哋就係今次係 sold out 㗎啦。咁亦多謝大家支持啦，或者早買咗飛嘅朋友啦，咁可以 upgrade 啦，去呢個咁嘅VIP 飛啦。咁我哋 VIP 今次咧，我啲凳咧都再整靚咗少少啦。咁係12月咧嘅26號咧，我哋就喺 The One 嘅publicly 咧做一個 weigh in 啊，2點鐘喺 The One 就喺條街度咧就會做一個 weigh in，咁係前所未有，或者香港喺商場嘅尖沙咀口度做一個嘅 weigh in。咁跟住咧，我哋嘅 main event 啦，就係我哋喺我哋嘅10月27號啦，就喺灣仔嘅修頓體育館啦。咁我哋5點咧就會開始做 pay review 啊，咁啊開放入場啊，咁個 show 就7點開始啦。咁我哋到時見啦。咁仲未加入成為培心嘅 champ 嘅朋友啦，咁啊快啲加入啦，成為我哋 champ 啦。咁啊詳情咧就睇我哋 community post 啦。咁我好希望我哋10月27號見啦。多謝晒咁多位 ，thank you。好希望嚟緊日子可以同培心一齊幫助更加多有需要嘅人，亦都好希望我嘅片可以為大家帶嚟更加多嘅快樂同埋溫暖。歡迎大家加入培心 Derek.Love， 多謝。